輪到我哋314班拍校園電視台，主題係愛護受造界。受造界？唔知喎，好難講喎。子軒你真係，不如我哋講海洋啦。上次我去沙灘見到好多垃圾啊。好，就講海洋。我做導演，子軒你做旁白，若男你做配音。開始。從前有一片美麗嘅海洋，海龜、小魚喺入面自由自在咁游。哇，個海好靚啊！我好鍾意呢度啊！但係啲人成日都將啲垃圾掉入個海度。救命啊！好多垃圾，我游唔喐啊！完。咔！海龜俾困住咗，咁就完啦？咁仲有咩意思啊？係喎，好似少咗啲嘢喎。應該有人去幫隻海龜咯，淨係講問題，唔講點解決，咁講你有咩用啊？子軒講得啱，重新再嚟。開始。從前有一片美麗嘅海洋，但係啲人成日都掉啲垃圾落個海度，令啲海龜俾膠袋纏住咗。呢個時候有個小朋友喺沙灘上見到，點解個海會變成咁㗎？隻海龜好可憐啊！上天俾咗個咁美麗嘅大海我唔可以睇住佢變成咁㗎。等我嚟幫你啦！以後我唔用膠袋，唔用飲管，我要叫大家一齊保護海洋。呢片海洋慢慢變返美麗啦！多謝你啊，個大海又變返靚啦！海洋、動物、樹木，天主創造咗呢一切，交俾我哋好好咁照顧。受造界嘅萬物唔識講嘢，但係我哋都要好好珍惜佢哋。少用膠袋，少用飲管，呢啲小事我哋都做得到。愛護受造界，由我做起。